大家好啊！黑芝麻糊係人都中意食噶啦，佢除咗好味之外呢，仲有好多營養功效噶喎，可以抗氧化、預防衰老，令到頭髮烏黑，仲可以改善睡眠質素添。自己整一啲都唔難嘅。今次呢條影片就介紹兩款做法俾大家啦。首先我哋就準備呢個黑芝麻同埋糯米，然後攞去沖一沖洗佢先。你唔沖洗嘅話，跟住嗰啲芝麻啊、米啊嗰啲塵呢，就食晒落肚噶啦。沖洗完成之後，我哋就白鑊炒一炒香嗰啲芝麻同埋米先。呢個過程呢，就唔需要太過急嘅，我哋攞中細火慢慢咁樣炒佢。過程需要大概7至10分鐘左右。如果你太過心急走去炒啲芝麻呢，佢就好容易炒到佢變苦噶啦。大概7至10分鐘之後，嗰啲芝麻同埋米炒到噼哩啪啦咁嘅聲呢，即係代表水分揮發啦，芝麻同埋米夠香，咁就 OK 啦。然後普遍嘅做法會加入少少炒過嘅花生，用嚟增加芝麻糊嘅香味同埋層次感嘅。想營養價值高啲嘅，亦都可以加多少少黑豆。冇黑豆嘅朋友係可以省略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喺雪櫃攞翻一啲雪水出嚟，跟住就可以將啲水倒入食物處理器度啦，將所有材料打到佢幼滑。用凍水嘅原理呢，係提防嗰啲米打到升溫啦，等佢唔會變得結塌塌，同埋亦都可以令到啲機器啦冇咁高溫而燒摩打嘅。一般嚟計，我哋高速打佢大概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打好咗啲芝麻漿之後呢，我哋就揾個密嘅格西將佢過濾出嚟。正常嚟講，過濾咗出嚟之後呢，嗰啲芝麻嘅渣就唔係剩翻好多嘅啫。咁如果你真係剩翻好多渣嘅話呢，咁你係可以繼續攞翻嗰啲渣啦，跟住加翻少量嘅芝麻原漿，繼續開機打磨多2-3分鐘左右，咁就應該可以嘅啦。總之 final 參考影片，我係得翻咁少渣剩嘅啫。然之後如果你想精準少少嘅話，我哋係可以稱一稱嘅，我哋加翻呢個芝麻漿總重量大概6至8% 左右嘅冰糖，咁啲味道就啱啱好噶啦。跟住我哋開中細火，慢慢咁樣推結佢，跟住呢個營養價值高嘅芝麻糊就順利完成噶啦。濃結度就跟翻自己個人喜好走去調校啦。我自己就中意將啲芝麻糊煮得結身啲嘅，如果煮得唔夠結身，咁不如就叫做芝麻湯，唔好叫芝麻糊啦。想賣相靚仔少少嘅話呢，可以參考我擺喺一啲藍色花紋嘅器皿嗰度，跟住你嗰碗芝麻糊嘅賣相就會係靚仔好多噶啦。表面滲上少少嘅桂花，除咗可以增加賣相之外呢，食落去啲芝麻糊仲會多咗一份額外嘅清香。正常嚟講，如果嗰啲芝麻係夠濃郁嘅話呢，一凍咗之後表面就一層薄薄嘅皮噶啦。識食梗係食有皮嘅芝麻糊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呢我就分享第二款配方俾你啦。因為有啲朋友呢就花生敏感同埋風濕唔食得糯米嘅，咁呢一款比例呢，我會用黑白芝麻就去做嘅。一樣啦，我哋洗乾淨咗嗰啲芝麻之後，又係擺翻喺隻鑊嗰度。用白鑊中細火輕輕煎一煎或者炒一炒，炒香嗰啲芝麻先，都係嗰一句啦。製作過程係唔需要太過心急嘅，成個過程大概需要7至10分鐘左右。如果你太過急炒出嚟嗰啲芝麻一燶咗呢，就變得唔好食嘅啦。一樣啦，我哋將嗰啲芝麻炒到噼哩啪啦咁嘅聲，即係代表水分揮發同埋芝麻嘅香味已經足夠噶啦。唔用花生嘅朋友可以參考我咁用呢個腰果增加佢嘅香味。亦都係一樣，我哋就加入凍水喺個食物處理器度，開高速打佢大概5分鐘，跟住呢個芝麻漿就順利完成噶啦。我哋記得過芝麻漿嗰啲格西一定要係細密噶，如果唔係嗰啲芝麻糊整出嚟就唔夠順滑噶啦。亦都係一樣啦，到 final 我哋係得翻好少嘅芝麻渣剩嘅啫。繼續攞中小火慢慢將嗰啲芝麻漿推翻結身佢。我哋可以仔細咁樣留意下佢嘅轉變，佢會慢慢由一個灰色嘅芝麻漿慢慢咁樣變到一個烏黑色嘅芝麻漿，咁即係代表佢已經有翻一定嘅濃度噶啦。咁因為今次呢一個配方呢，佢係冇米喺入邊啦，所以我哋要加翻少少粟粉同埋水，我嚟增加呢個芝麻糊嘅濃厚度同埋滑度嘅。我哋見到嗰啲芝麻糊變到有翻咁上下深色之後，再將嗰啲粟粉水加落去，用細火推到自己個人喜歡嘅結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無論用鷹粟粉或者係用米，我哋都可以推到一個比較濃厚質地嘅芝麻糊嘅。我哋冇邊一款手法話係最正宗，只係有話分邊一款做法係最啱自己嘅啫。大概細火推去半分鐘左右啦。咁呢個冇花生同埋冇糯米版本又濃厚嘅芝麻糊就順利完成噶啦。一樣啦，一凍咗之後佢表面呢亦都係凝固咗一塊薄薄地嘅芝麻皮喺表面噶啦，一樣都係做到香濃絲滑嘅效果嘅。我哋一啖飲落去，入口香濃絲滑，白頭髮都立即變黑頭髮，芝麻喺你口腔大爆發，咁搞唔係辦法，真係要一個人飲晒成碗先至夠口。好啦，以上兩款芝麻糊嘅做法就拍攝到呢一度啦，唔知大家又喜歡邊一款方法多啲啊？不妨喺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兩款都係好快搞掂嘅啫，半個鐘頭左右就可以完成噶啦。
大家都一齊跟住呢條影片試下做啦。今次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啱睇就攞去洗，唔啱睇就當免費睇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最新嘅烹飪課程已經上傳到教室網頁啦，由甜品到曲奇餅、伴手禮、朱古力、叉燒包、無糖歐包等等，包羅萬有啊！快啲嚟挑選下你心儀嘅課程，我哋一齊開開心心整嘢食啊！